大家歡迎大家翻到嚟 channel， 我個熱愛科技人我係 Mac， 咁樣出嚟部大家分享啲有趣嘅分享科技，同埋當然唔少股票入邊我嘅所有 channel 會記住而家subscribe咗我嘛，仲有得問我出新嚟就收唔好 miss 咗我一定俾啦。我嘅3秒鐘你 3、2、1，OK， 咁相信咧大家見到呢個箱咧都知我哋今日呢條片係要做一個開箱嘅影片啦。咁而大家睇標題咧應該都知道我哋今日開箱嘅係咩啦？見到個 Alpha 就知道佢係 Sony 最新推出嘅 Alpha 6700啦，冇錯。咁點解我會買呢部相機咧？我係咪要賣咗我而家影嘅呢部嘅 Sony A7 Mark IV 咧？絕對唔係嘅。咁純粹我係買到一部做一個嘅 B Cam 嘅啫。咁點解我會揀佢咧？其實好多原因嘅。咁啲原因咧，我一陣開咗部機出嚟開箱之後咧，慢慢同大家講。但係我呢條片咧要講翻先，呢條片並唔係一個詳細嘅評測影片啦，純粹係一個開箱同埋一個簡單嘅上手體驗，同埋講下我對佢嘅一啲感受嘅啫。如果你想睇詳細嘅評測影片嘅話咧，可以去其他 channel 睇。OK， 我哋即刻嚟開箱先。咁你見到咧，今次呢個箱真係呢個包裝真係好細個，因為佢成部機都好細啊。今次呢部機。咁你會見到啦，一打開之後咧，有啲簡單嘅說明書啲啦，咁呢啲就唔要嘅。跟住咧，你就會見到啦，呢一個咧，哇，就係佢嘅本體啦，佢嘅本體係咁細個嘅啫，同埋真係好輕啊！我想講呢個，我擺喺度先。跟住除咗呢個，你會見到啦，呢個有一粒嘅 FZ100嘅電池。我想講咧，今次咧佢用 FZ100咧係好多比以前用嗰啲嘅細電啦，因為呢個真係襟用好多粒電池。OK。跟住仲有一個呢個嘅話咧，應該就係嗰個冇錯啦，就係嗰個觀景窗嗰個圖，一陣可以加埋上去。OK， 就得翻條唔會拆開、一定唔會用嘅相機帶啦。咁除咗呢啲咧，裏面就真係咩都冇啦。今次 Sony 咧真係好慳喎，佢連充電線啊，咁充電器就一定冇噶啦，好耐之前冇噶啦。今次咧係連充電線都慳埋，都冇備你喺裏邊。唔怪之成個盒咁細同你咁輕啦 ，OK？ 好，咁就到我哋嘅主角啦 A6700， 哇！真係，我想講咧，佢個成部機個機身真係細咗好多啦，對比起我之前用嘅 Full Frame 嘅相機咧，真係爭好遠，同埋真係輕好多啊！就算咧佢加埋粒電落去啊，其實個重量咧好似都係我記得係400幾 gram 咁上下嘅啫。對比起 Sony 我用嘅 A7 Mark IV 啦，600幾 gram 真係爭好遠。就算加支鏡頭上去咧，其實都唔算係好重嘅啫。咁我講下第一個點我會買佢嘅原因啦。第一個咧就係因為我覺得 Full Frame 嘅相機有時如果想帶出街用咧，真係有啲太大部啊，所以我想要一部細部少少，但係都有翻咁上下質素嘅相機。同埋咧，我係想佢係影相又得，同埋拍片咧兩棲類嘅 hybrid 類嘅相機。咁所以呢部咧真係非常之適合。OK， 但係咧有一樣嘢唔會聽下。聽唔聽到 ？Sony 唔知點解咧，又會用翻一個咧會有好多噪音嘅呢個掛扣喺度。佢明明 A74啊，同埋之後嘅機咧開始已經用咗嗰種嘅掛扣咧，係唔會有聲噶啦。唔知點解呢個咧又要用翻呢個喺度。咁除咗相機之後，當然仲要有鏡頭啦。而我今次個鏡頭嘅選擇咧，我都諗咗好耐嘅。原本咧騰龍嗰支嘅17到70mm 咧，我覺得個焦段非常之好啊。但係無奈佢個體積真係太大同埋太重啦，對於 APS-C 機嚟講，因為我想要輕便啊嘛。所以我最尾揀咗嘅鏡頭咧就係呢個 Sigma 嘅18至50 f2.8 啦。相信咧大家對呢支鏡頭都唔陌生，因為佢真係非常之細支啊，同埋佢嘅成像啊嘅質素都非常之好。OK， 我哋就繼續開箱埋呢個先。咁呢個叫裏邊咧都係簡單嘅報修說明書咁樣，跟住咧就係個鏡頭啦。OK， 哇！你會見到咧，呢個係個遮光罩啦。OK， 啲鏡頭真係超級細支，你睇下，超級細支。對比我隻手，我隻手就係咁大。呢個咧就係鏡頭嘅 size。你會見到可垂支鏡頭咧，同我隻手就係差唔多嘅啫。我想講 APS-C 嘅鏡頭咧，同 Full Frame 嘅鏡頭咧，真係爭好遠，無論係個 size 同埋個重量都係爭好遠。OK， 好，咁等我哋咧裝埋呢支嘅鏡頭上去先。OK， 哇！你睇下成個體積咧，係好明顯有好大嘅差別嘅，如果同 Full Frame 嘅 A74 啊 A7 系列嘅相機嚟講，真係爭好遠。咁
咁大家都會見到咧，佢成部機個機身係非常之細嘅。我想講咧，佢今次個握把咧係做得比以前嘅 A6400、6500甚至乎 ZVE1 都好啦。佢嘅手握嗰個感覺咧係要做得比較好㗎。因為佢呢個會比以前嗰部咧會突出咗少少，同埋成部機身咧會厚咗少少。同埋你見到佢今次咧，我特別中意佢嘅原因咧，因為佢會多翻一個前撥輪俾你，同埋咧其他掣咧都係比以前嗰個要多咗啲。咁對於你自己想好快去 control 幾唔同嘅 setting 嚟講咧，係會方便好多。同埋咧，佢亦都今次第一次將我哋嘅 A7 Mark IV 嗰個嘅雙撥輪嘅 concept 咧擺咗落去呢個 A6000系列上邊。你會見到咧，佢呢度上邊咧會有一個多咗一個輪去設定嗰個 S&Q 啦、拍片同埋影相嘅模式。我就講用過呢個雙撥輪設計之後咧，真係翻唔翻轉頭，因為真係非常之方便。當然要切換拍片同埋影相嘅時候，真係好用好多。所以呢個咧都係佢比以前所有其他嘅 A6000系列嘅機啦，要優勝嘅一個地方嚟嘅。OK。咁二嚟啦，佢都有保留翻一個 EVF 喺度啦。咁有時如果你影相真係太光嘅時候咧，你都可以通過呢個去做一個取景嘅動作。咁我覺得呢個咧都係好重要。咁但係咧，由於佢將個 EVF 去唔同 A7 系列嗰啲相機擺喺上面嘅有軍艦頭，咁所以如果嗰啲相機咧，你如果擺落袋裏邊要擺嘅時候咧，相對嚟講會壓榨好多啊。咁如果你擺側邊嘅話咧，其實成個體積咧上面係平嘅，咁相對你要放嘅時候咧就會容易擺好多，就唔會嘥你咁多位啦。OK。咁同埋第二個啦，就係佢嗰個反 mon 嘅設計。咁呢個反 mon 設計嘅話咧，佢亦都係第一次加落呢個 A6000系列嘅相機裏邊。因為以前 A6400又好，656、600都好啦，都係向上反呢個設計嘅，或者向下反。咁如果向上或者向下反咧，嗰個方便性都唔係咁好。如果你拍 vlog 嘅時候啦，你加支咪上嘅時候，向上反嘅時候，其實已經會遮住晒㗎啦。咁所以我覺得如果你話係拍片嚟講啦，向側反咧一定係最好嘅方法嚟嘅。咁不過啊，最好嘅反 mon 一定係 A7R5 嘅嗰個兩種設計嗰個反 mon 啦。咁但係佢唔放落嚟呢啲比較相對嚟講比較平價少少，或者即係對比上嚟講比較平價少少嘅呢條相機嘅拉裏邊啦，都係情有可原，我都明白嘅。OK。咁但係咧，佢呢部相機嘅參數都非常之好。首先佢可以影到2600萬像素嘅相啦。咁2600萬像素咧，其實我覺得都夠用嘅。咁雖然佢冇 A7 Mark IV 咁高像素啦，咁但係我哋話要做一啲嘅再 crop 少少啊，或者再調整一下嘅話咧，其實2600萬像素都係夠用嘅。OK。咁但係拍片上嚟講咧，佢嘅 spec 就非常之犀利啦。佢可以拍到 4K30 啦、4K60啦，都係冇錯。4K60好似有少少錯切啦。咁但係佢仲可以影到 4K 120格。咁 4K 120格咧係連 A7 Mark IV 呢個貴佢咁多嘅相機咧都係冇嘅。咁雖然佢嘅120格係有 1.6 倍左右嘅裁切啦，咁但係我覺得有好過冇嘅，點都係咪？咁而且佢拍片嘅格式咧，全部都可以拍到一個10bit 422。咁呢個亦都係非常之重要，因為以前嘅 A6000嗰啲系列啦 ，A6600、A6500啦，都只可以拍到8bit嘅啫。我記得係有啲仲甚至係冇422得420嘅啫。咁如果你可以拍到10bit 422咧，如果當我要攞佢嚟做 A7 Mark IV 嘅 B Cam 嘅時候啦，當我想做調色、匹配翻顏色嘅時候咧，咁佢就非常之容易，同埋咧佢唔會出現呢啲色彩嘅斷層，冇咁容易啦。因為如果你拍8bit嘅話咧，你一做比較多少少嘅調色啦，咁佢就好容易會有色彩斷層嘅現象出現噶啦。咁同埋佢亦都可以拍到 HLG 啊或者 S-Log3 呢啲嘅 lock 嘅模式啦。咁所以去做 A7-4嘅副機就真係非常之好啦，我自己覺得。OK。咁但係可能有啲人會糾結，我究竟要買 A6700定係 ZVE1 好咧？如果你要對比4K30 或者 4K60 格嘅話咧，因為 A6700係用 6K 即係 6K 啦，去 oversample 落去 4K 嘅片裏邊。咁所以如果你要對比一個嘅 sharpness 嘅話咧，A6700整出嚟嘅 4K 30一定係會比 ZVE1 要更加之 sharp 嘅。所以咧，如果咁樣對比嚟講咧，佢係會 sharp 啲嘅。咁不過 ZVE1 就真係只可以攞嚟做一個嘅拍片嘅機器啦。咁如果你話影相嘅話咧，因為 ZVE1 得1000零萬嘅像素，所以咧如果你要去影相，真係有啲掹緊唔係咁夠嘅。因為我自己上咗一部細部啲啦，可以容易帶出街啦，跟住可以做到 A7-4 嘅副機啦，同埋佢又要影相得，同埋拍片都要 OK 嘅 hybrid 類嘅相機咧，咁我覺得A6700真係一個非常之好嘅選擇嚟㗎啦。咁當然你都要睇翻自己嘅需要，睇下邊一部相機會啱自己多啲啦。OK， 好，咁呢個咧就係今日嘅 A6700同埋我嘅 Sigma 1850 F2.8 嘅一個開箱影片啦。咁如果大家對於呢個 A6700有咩嘅問題啦，或者有啲咩鏡頭嘅建議啊，或者有啲咩其他嘅問題都好啦，都歡迎喺下邊咧 comment 同我講，咁我哋可以一齊去討論下嘅。OK， 咁我就一個熱愛科技魔術師咩，我哋下條片再見。
Peace。我有預感咧，我應該會用嗰部 A6700咧多過我部 A74好多，因為佢帶出街真係太方便啦！呢個 size 睇下，呢個 size 細到咧不得之了，我嘅手掌係咁大，部機係咁大嘅啫，不得了。下條片見。